睇而家幾方便啊！上網就可以買啦。我種乜嘢就有乜嘢寄到你屋企啊！今日我係愛種咩先？我係愛種呢個紅毛榴蓮、同紅毛荔枝。咁我就上網買咯，上網我得啦。上網我都有㗎啦。幾靚？咁樣包住北京包住咁咯。啊！哇！我有嚟一啲嘛。幾好嘢，乜嘢都有啊！上網寄到嚟門口啊，寄到嚟你屋企啊，搞掂！哇！睇泥漿水。拜拜就做，呢就呢度放咧，睇到未？哇，仲靚㗎，哎呀！搞掂。總共係2棵紅毛榴蓮，2棵紅毛榴蓮就2棵呢個紅毛荔枝，好，包到靚啊，犀利啊！咁樣得啊？好，咁樣得啊？咩科技啊而家？哇，睇到冇？睇到哇！呀！哦！得咯，咁樣得一樖嗱，呢個係紅毛榴蓮紅毛榴蓮，呢個係紅毛荔枝，睇博士嘅睇到冇？博士啊，呢個乜博士 hybrid，細樖就打過㗎啦，睇到啊，4樖。紅毛榴蓮就25扣一樖，2樖50，紅毛荔枝就18咯，30零扣 ，OK 啦。最緊要種得生嘅啫，哦，唔使去揾，唔使去插。我啲芒果樹啊、荔枝樹啊、孟加樹啊、椰子樹啊。出邊啲椰子樹啊，今晚啲係上網啊嘛 ，OK 嘅冇問題嘅，好我照顧就得噶啦，照顧就種得生噶啦，好，搞掂，唉，種呢個紅毛榴蓮樹，好啊，可以種啊，割開係嗰啲紙袋。白色袋割開，好 ，OK，
靚靚啊！OK， 呢個紅毛榴蓮種一棵喺度，種一棵喺度先。OK， 有紅毛荔枝就一棵，唔可以種一齊，隔開嚟。呢啲死垃圾佬啊！嗰啲 MBK 白嚟嘅膽土人啊，膽土佬啊，好鬼中意嘅，睇你正話種啊，佢就幫你直頭鏟晒噶啦，突然間愛揾嘢嚟，圍咗佢。唔係啊，佢一嚟到啊，好鬼中意嘅，特登幫你鏟咗佢嘅，攞嗰個鏟土機啊！好鬼中意嘅，舊陣有一棵芒果樹嚟，已經打芒果咗嘅，比起氹轉斬咗，咁樣氹轉咁樣啊，鏟土機咁氹轉斬咗佢啊，咁樣轉斬咗佢玩嘢咯，突然間我揾嘢整住佢，圍住佢啊，唔係就俾佢斬咗啦，好啦。一棵紅毛榴蓮，一棵紅毛荔枝，跟住再多一棵紅毛榴蓮，又紅毛荔枝嗰度，紅毛榴蓮，紅毛荔枝，紅毛榴蓮，紅毛荔枝嗰度 ，OK。紅毛榴蓮先，呢個紅毛榴蓮佢瘦啲嘅紅毛榴蓮，紅毛荔枝係大碌啲嘅，個梗又大碌啲嘅。呢啲白色嗰啲乜掹出嚟㗎？唔好成棵咁樣種落去啊！好艱難生，而家係根出唔到嚟啊！一定愛開咗佢啊！唔開咗係出唔到啊！啲根。種呢個紅毛榴蓮咧，同紅毛荔枝咧最好啦。唔係講咩啦，如果你愛種嘢啦，最好就落水天種咯。落水天種咧好肥嘅，多數係成咯，多數少種成咯。如果係落水天種，你天旱種咧就好牙煙下咯。挖咗個窿啱啱好，窿埋就得啦。然後咧落水天就容易挖啦，幾鬆啊嗰啲泥，鋤一鋤就一個窿咗啦。好，而家又到紅毛荔枝、紅毛榴蓮、紅毛荔枝、紅毛榴蓮、紅毛荔枝、紅毛榴蓮、紅毛荔枝。哦。通常都係買兩棵咯，如果一棵死，仲有一棵嘛。嗱，呢個呢個係借呢時呢個，呢個借呢時。以前我買兩棵，三棵，一棵死兩棵生，就有借呢咗啦，打借呢咗嘛。哎呀，剪埋佢先，剪埋呢個。記得啊，呢個白色袋。白色袋掹出嚟㗎，你唔掹出嚟啊，佢啲根出唔到嚟啊，種嚟種去種唔生嚟嘅。哦，呢度就暗啲啦。哦，呢度種落呢度。哦，搞掂啦，幾快。挖窿又快，落水天淋，佢夠淋啊！好啦，搞掂啦！而家就要揾嘢遮住佢啊，唔係而家啲鏟土佬嚟啊，幫我鏟晒就死啦！白費心機啊！哇！做一隻咩田螺？呢隻田螺又唔係好嘢嘅。
哎呀！攞個頂住先，俾你知道我有種嘢啊！我哋花盆，哇！攞啲花盆頂住先，嗰度又頂一粒，頂住，俾你知道我係種㗎，我有種㗎一樖嘢嚇，你唔好教我嘢啊！輸氣㗎。哎呀，冇咗啲大嘅，揾嗰啲大嘅。哎呀，揾嗰啲大嘅嚟，大隻花盆嚟頂住咧。嗱，呢樖孟加士又係上網買嘅嘛，你有得食咗嘛？咁樣上網買嘅，方便喎，上網買。攞個磚頭啊！有乜就攞乜啦，綁住佢，擋住佢，唔好俾佢，幫我鏟咗佢。睇下仲有咩嘢先，再揾啲花盆。哇，咁黑喺度，黑啊！睇你唔到啊！哎呀，搞兩隻花盆。大棵咗就唔驚，大棵咗啊！佢睇到成棵樹咁，佢冇理由去同佢隔啫，係嘛？而家細棵啱啱種嘅，好鬼中意嚟搞嘅，講住。應該咁得啦。好啦，就咁啦。一棵。1棵2棵3棵4棵，紅毛榴蓮、紅毛荔枝、紅毛榴蓮、紅毛荔枝，搞掂。整一個網，安全啲啦，整一個網，望住佢，唔係死鏟走路啊！幫我鏟晒就死啦，嘥晒。整個網，望啱啊！吸落去咯，吸落去就搞掂啦。搞掂。4棵樹，4隻芒。Let's go, let's go, let's go, let's go。望住佢，安全第一。紅毛榴蓮嚟，紅毛榴蓮 ，Let's go, let's go， 望住佢，嚟啊 ，OK， 呢個紅毛荔枝，紅毛荔枝，咁我望住咗，你又唔好去鏟我個樹啊，輸你㗎，我笠住咗啊！唔好話我冇笠啊，唔好話你唔知啊！而家我笠住咗㗎，係死緬甸仔啊 ！MBK 派嚟啲緬甸仔啊！冇鏟我樹就得㗎啦，笠住佢，好掂，笠住佢，擋住佢咁咯。
喺度夾擋住氣啊！呢個又係擋住氣啊！你唔好話我冇胃啊！唔好鏟我事啊！啊，輸你㗎，鏟我事。OK， 靚咗，掂咗，掂晒。哦，這樣。哇！嗱，呢棵係借啲嘢咯，呢個又係上網買㗎，借啲嘢。呢個啊好貴㗎，借啲嘢啊，3年就打㗎啦，差唔多打㗎啦。呢個借啲已經打咗啦，呢個檸檬打到好緊要咗，而家好似冇咩識打咗。咖喱葉大把咯，對面嗰度就紅毛丹咯，紅毛丹係俾馬騮掹晒落嚟。嚟龍眼打過一擺，荔枝仲未打。呢個陳伯德又未打，呢個陳伯德都未打。今晚啲係上網買嘅。好啦，放工啦。